Hello，各位你俾老闆早睇嘅聽眾，大家好啊！而家咧係半夜啊，12點1點鐘左右啦吓。其實我今日咧晏晝錄咗一集咧，就預計下佢哋揀咗啲咩歌啦，因為我仲未知道嘅嗰一刻。最近呢，呢個最終嘅歌單出咗啦，即管同大家研究分析下。我未講之前，因為大家俾 like、subscribe、share 我呢個 channel 啦。好啦，原來咧即係晏晝咧，今日佢哋咧就排咗名次啦，邊個出場先嘅？沈宗賢、顏米高啊、陳如飛啊、譚輝智、古卓文、黃建文，最尾就安夏希出場嘅。而家佢哋嘅歌單咧，終於出咗啦。等陣同大家研究下睇睇喎嚇。原來咧沈宗賢咧，我不如逐個睇啦嚇，每一個睇啦嚇。首先啊，沈宗賢出場啦，佢就會唱呢個別怕我傷心嘅普通話版啊，即係呢個應該係張信哲嘅。跟住咧就係暴風女神羅拉拉喎，哇，估唔到喎呢個，我真係眼前一亮啊！我仲以為我今日仲估緊啊，冇理由啊，梗係古卓文唱噶啦，呢啲歌夠妖啊嘛，誒有啲驚喜喎。所以我覺得咧，沈宗賢啊，我都幾覺得佢真係豁咗出去，係咪啊？始終代表呢個吉隆坡嘅歌手啊。即係別怕我傷心咯，呢個咧都係我今日咧，即係俾大家望下，即係我今日貼咗嘅，真係有貼過嘅嚇，我自己貼咗，覺得佢係唱別怕我傷心啊。呢個同我預計一模一樣嘅，但係咧真係暴風女神囉啦啦咧，即係我就睇下佢啲高音啊，咦囉囉啦嗰啲。有啲睇下點樣可以發揮得好啲啦嚇。好啦，跟住咧，第二個就係出場就係陳如飛啊。呢個都話啦，唱飛飛都係我預期之內嘅。會竟然唱男仔歌喎，愛是懷疑喎，但係佢竟然唱係普通話版喎。我都有啲係咯，即係呢個我係幾有驚喜嘅，因為呢隻歌絕對唔容易唱啦嚇。即係 Because 愛是都知，究竟女仔 rap 係會點咧？呢個我都係非常之期盼啊！我覺得都有機會會一個幾好嘅嘗試啦，睇下可唔可以豁出去啦嚇。我覺得呢個絕對對於佢嚟講一個新嘅挑戰啦。我成日都講啦，佢咧低音就未必太好，但係中音同高音咧都係非常突出，同埋我覺得啲滑音啊啲係非常之連貫嚇。嗯，我們表白都 OK 嘅，即係啲歌如果佢 set 個 key 唔係太低咧。因為本身個 range 都唔係話好闊，最重要係中間啲 rap 啊，睇下佢 show 唔 show 佢自己特別嘅長處啦。好啦，哇，即係譚輝智啊，想説喎嚇，原本啊我仲以為佢會唱三天三夜，估唔到佢，我以為佢又係張學友腔口，你知啊，個個都話佢似張學友唱歌噶嘛，係咪先啊？誒，竟然唱呢個想説喎，呢隻歌其實都唔容易唱嘅，尤其是後邊嗰啲。心裏的話想說嗰啲咧，絕對係要睇下佢 support 啦。佢唱高音咧，絕對冇難度咧。反而就係開頭嗰段咧，會唔會有啲緊張啊？好似上次同阿 Vita 老師有啲緊張咧。如果冇問題嘅話，我覺得呢隻歌都係一個幾好發揮嘅，相對於其他咧。呢隻歌我覺得比心靈是冷嗰啲咧，心靈是冷就難發揮好多啦。好啦，屈到病喎，呢隻咧我真係有少少懷疑啊。因為呢隻歌咧屈到病咧係好窄啦，得個8、9度、10度，即係本身即係呢隻歌嗰個幅度唔算太闊啦嚇。變咗即係呢隻歌，我覺得都難嘅去拿捏啊呢隻歌。我有啲片段俾大家望下喎，我見係有人擺上去喎嚇，即係佢唱呢隻屈到病喎嗰個。但係即係我覺得佢暫時睇唔到佢話唱呢隻歌話去到好揮灑自如喎呢刻。真係咯，睇下究竟佢有冇可以突破到先啊。但係暫時呢刻就未感覺到佢好適合唱呢隻歌喎。唔知，因為始終佢第一次唱快歌，冇乜睇佢唱快歌。覺得呢隻歌都有啲危危地啊！哎呀，係啦，講下第二個先啦。好啦，古卓文唱心形是冷，呢個咧都係我預期之內嘅，今日都估得啱嘅。但係咧，我仲以為安娜希唱冬天裏的一把火，會呢隻歌咧，又真係睇下佢同張靚穎點樣比較。之前張靚穎咧都攞好高分啊，喺另一個唱歌比賽啊。呢隻始終一隻係老歌嚇，80年代嘅老歌。
地下火嗰啲咧。咁呢啲咧，我覺得上次唱 Bad Boy 都睇到佢一個爆發嚟嘅，但係佢一個人唱呢隻歌咧，會唔會做到一個咁樣同樣地一個 chemistry 出嚟咧？嚇，即管要睇睇啦，呢個因為呢隻歌咧絕對唔容易唱嘅，我覺得嚟得好咧，絕對係攞高分嘅歌嚟嘅。咁啊，希望咧佢可以今次真係攞到一個幾好嘅分數啦。好啦，顏米高喎，佢自己都講過咧，佢唱呢個即係唱一隻好形容到自己嘅歌咁，我都估得中佢就唱《寂寞的男人》啦。呢隻歌咧，其實都可以幾好一個比賽歌，但開頭好慢好靜咧，show 唔 show 到佢嗰種好柔情嘅感覺咧？如果太過實乎實人嗰啲好硬嗰啲咧，又係好難唱嘅。但係衝口而出啊，亦都係我估得中佢唱呢隻咁難度高嘅歌啊，絕對係要突破自己啦嚇！衝口而出，你又怎樣？只是我心裏想，即係呢啲係一啲好難嘅16分音啦。咁啱啱佢唱咧，究竟睇唔睇到佢嘅即係佢嘅變化咧？即係呢啲嘅 triplet 啦嚇，即係三連音啦。表唔表達到佢嗰種好柔情、有啲剛硬嘅氣派咧？因為開頭咧都比較係 playful 啲啊，即係呢啲究竟佢做唔做到嗰種好從容不迫嘅感覺咧？定係一開始就殺夫人咧？呢啲都幾期待啊！阿導演咁啊導演如果佢能夠做得好咧，絕對係加分嘅咁樣。好啦，哇！我都好 surprise 啊！上次佢唱我要我唔在一起啊，黃建文啊，哇！今次唱一隻，我仲以為呢隻歌係阿譚輝智唱添，唔容易㗎，即係呢隻三天三夜。三天兩夜，即係佢會唔會落入一個陷阱，就係開頭咧好平淡啊，冇乜表情啊嗰種啦。因為上次你見到跳舞跳得好從容不迫啊，今次豁出去啦即係個個暫時唔係好睇好你三甲喎，我睇好你啊，真係黃建文我覺得應該咧，如果佢呢隻歌可以發揮到佢個柔情，尤其是如果佢發揮到厚實嗰個 support 個中音咧。絕對呢隻歌係可以贏到嘅，因為呢隻都係比較啲 detail 啲嘅歌即係 show 到佢嗰個唱功佢咬字方面，我絕對唔懷疑佢嘅。不過真係要做得更加仔細斟酌呢啲咧就更加會贏啦。咁玩火咧呢隻歌咧，我覺得如果彈吉他咧絕對啱啦，即係呢啲係咪啊？滴着熱血插碎玻璃係咪啊？成個即係今次咧就。今次絕對唔係顏米高做呢個rock 嘅歌喎唔係玩 rock 喎，今次變咗佢玩 rock 喎。咁黃建文唱 rock 會唔會又走去哭腔咧？如果佢唔哭腔咧，佢做到一啲好特色嘅佢自己嘅黃建文式嘅 rock 嘅腔口咧，喂，絕對呢隻咧係可能會睇高一線三甲都唔出奇啊！咁最尾到安雅希啦。咁但願人長講都估到佢唱呢啲類嘅歌咁但係我都係提醒下咧，佢開頭嗰段咧最緊要唱得連貫啲啦，即係絕對要輕翻啲咁唱啦，咁樣即係後邊亦都唔好話哇個即刻好大聲專注個調調，咁你一定係好柔情，慢慢漸大漸大漸大咁會好啲啦。咁如果唔係咧，又好容易出事嘅。咁唔使好生硬，好似上次唱阿妹姐咁最緊要係內心戲內心戲係最緊要嘅。好啦，咁唱隻眉飛色舞喎，喂，鄭秀文咯不要沒頭沒腦纏住我咁唔係嗰隻普通話版本喂，呢個有啲期望喎減肥成功嘅安雅希會唔會把聲都削埋咧？絕對期望咁所以咧我都幾即係覺得呢次咧個決賽應該都幾好睇嘅。咁始終呢作家咧歌咧同蔡琴嗰啲又係唔同嘅但係起碼咧即係佢有自己佢嘅特色，咁所以佢做唔做佢自己嘅風格咧絕對即係非常之期盼係咯，即係暫時咧就知道啦。今日所知道就係咁多啦所以今日晏晝真係唔好意思，我就唔知道呢啲嘅，咁所以咧遲咗出片。咁但係咧最新呢個多單咧都十拿九穩㗎啦咁睇下究竟，因為而家啲網上咧都好多
呢啲咁嘅片流出啊，咁所以我都非常之期盼啊，即係究竟唱成點呢？係啦，咁呢個我諗個個都睇下究竟係咯，有啲咩更加好嘅效果出嚟呢？咁啊絕對啊，係啊，即係大家期待嘅。咁啊，下次再同大家分享更加多唔同理財收息嘅嘢啦，先啦，咁樣。咁今次先講呢個中年好聲音啊，咁啊非常期盼啊，咁希望咧多謝大家支持先啦，咁啊絕對啊，睇下大家嘅我仍都係貼，即係我覺得啊，譚輝智如果佢發揮到佢骨到病嘅啫，佢好大機會攞第一嘅。咁如果唔係咧，就古卓文第一，跟住譚輝智第二啦。咁啊第三咧，我有少少擔心啊，沈宗賢，我原本諗住貼佢第三啊，似乎今次咧，哎呀，真係有機會可能係啊安雅希喎，唔出奇喎，或者阿米高喎，係啦，都係呢幾個咁啊，但係我心目中我都希望啊，黃建文都入到嘅嚇，咁啊唔知啦，咁啊所以咧，暫時我就貼古卓文啦，古卓文第一啦，譚輝智第二啦，咁就呢個誒。係啦，阿米高第三啦，係啦，暫時我睇到係咁啦，咁啊唔知大家點諗啊，咁啊希望大家俾 comment 先啦，多謝。